其實好多推銷員咧就好叻嘅，即係佢面對失敗挫折咧，轉個頭佢唔記得㗎啦。即係我舉個例，你去街市賣菜咁先算啦。你喺街市擺檔賣菜，陳師奶黃師奶、何師奶全部齊晒啦。陳師奶抄晒你啲菜，抄完走咗，唔幫襯你，你會點啊？你會唔會分析下點？陳師奶咁樣抄完晒我啲菜唔買咧，唔通我擺得唔靚？唔通我啲菜唔新鮮，或者個樣唔靚？你點會去分析啊？嗱聲就去做何師奶、張師奶生意㗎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佢對於呢個失敗咧，佢好快轉去另外一個新嘅機會。咁通常咧，我自己成日講最好咧、最易嘅就係你要發明一句説話，或者發明一個手勢。當你講完嗰句説話，做完嗰個手勢，呢個神奇嘅説話同神奇嘅手勢就完結咗你對呢一次失敗嘅經驗，你即刻開展第二個機會啦嘛。